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我哋而家喺廣州嘅西關，咁有好多觀眾呢就想我拍下粵輝湛江雞食府，話想睇睇係咪真係咁好食喎？咁肯定要滿足觀眾噶啦，Go Go Go！呢度係地鐵1號線長壽路站 D 出口，呢個出口一出嚟就係恒寶廣場啦。恒寶廣場側門對出嚟嘅呢條路呢，就係寶華路啦。寶華路嘅呢個方向一直行落去就可以去到華貴路噶啦。華貴路嘅歷史故事同埋餐廳，我哋都詳細介紹過啦。咁有2間餐廳呢係比較推薦嘅，最推薦嘅肯定就係白頭佬嘅炒牛河啦。我認為係廣州第一，唔服嘅唔該帶餐廳名嚟質疑啊！我都希望揾到第二間更好食嘅。而第2間要推薦嘅呢，就係元記腸粉啦，就喺白頭佬嘅對面，都好多人食㗎，而且好多年啦。而元記隔離嘅呢間天韻美食工作室呢，佢做嘅雞蛋仔都幾好食㗎。不過做嘅呢，就唔係而家呢種脆嘅雞蛋仔，係古法嗰種好似小蛋糕軟軟地嗰種雞蛋仔，蛋香味好濃㗎。咁今日呢，佢因為開家長會，所以就冇開鋪啊。至於手撕雞好出名嗰間就算啦，我小學呢就開始食㗎啦。以前確實係好好食嘅，近幾年就算啦。隔離唔出名嗰間都仲好食過佢啊！呢邊呢就介紹完啦。我哋要食嘅湛江雞呢，就喺另一個方向嘅。我哋沿住寶華路一直行過恒寶廣場。寶華路呢邊嘅餐廳呢，我都詳細介紹過啦。有興趣嘅可以睇下，真係好詳細㗎，連續食咗10間店啊！我細個呢就喺呢度大嘅，可以講間間店我都係由細食到大㗎。咁我哋依家呢就行過咗恒寶廣場啦，嚟到呢度係有一個岔路位嘅。咁我哋呢就喺呢個路口度過對面馬路。對面馬路嘅呢間美味呢都開咗幾10年㗎啦，專做各種雜物㗎。上次拍完之後呢，我發現原來美美嘅太子爺都係我嘅觀眾喎，真係多謝晒啊！咁我哋呢就繼續沿住寶華路行落去啊，差唔多到㗎啦。喺寶華麵店嘅對面呢條路行入去就係寶華路市場啦。而我哋要食嘅店呢，就係路口嘅呢間粵輝湛江雞食府啊。其實呢，就開咗1年幾嘅咋，唔係好似好多博主咁樣吹係老店咯。咁好多個月前呢，其實我就過嚟食過㗎啦。嗰次呢，就唔算太滿意嘅，後嚟唔知點解間店呢就重新裝修過，聽講仲換咗廚師。咁今次就再嚟試下咯。咁依家呢，下晝嘅5點鐘啱開門，夠鐘就拎佢啲雞出嚟啦。好多隻白切雞啊！好多觀眾都中意出難題俾我嘅。咁多主播話好食嘅店，萬一有意外，咪又得罪人咯。我先戴好頭盔下，我嘅評價呢，淨係對今次嘅出品嘅咋。斬料檔呢，就係透明玻璃嘅，睇到佢啲貨架。呢啲就白切雞啦。陣間開始落單，佢就會喺度砰咁樣斬雞㗎啦。個樣呢就好吸引，好靚嘅，隔住玻璃都睇到流口水啊！門口呢度呢，就擺咗盤泥丁啊，展示咗下原材料有幾新鮮啊！118蚊1斤嘅，可以做清蒸啦，或者係勝瓜滾湯啦，仲有就蒜蓉粉絲蒸嘅。依家5點鐘就啱開始，已經坐咗幾枱人啦。咁裝修完嘅環境呢，就咁樣啦，都係比較樸素嘅，主要係裝修咗個門頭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。大廳茶位呢，最平係5蚊雞一位嘅，房嘅茶位呢，最平係8蚊雞一位。飯呢，一共有4種嘅，最平呢就5蚊雞一碗。咁仲有其他收費標準都寫咗㗎啦，睇睇有咩菜式啊。份菜單呢係有啲大嘅。首先呢係個小食，咁由12蚊到23蚊嘅，一共係5款。咁仲有湯啊，都係5款嘅，由48蚊到88蚊。仲有啲冰鎮嘅刺身菜啊，刺身菜呢就由98蚊到398蚊，仲有啲係市價添。不過呢都唔係佢嘅關鍵啊，我哋睇睇佢重點嘅招牌菜啊。首先呢有個必點菜嘅
玻璃乳鴿33個8一隻啊，咁肯定要點噶啦。仲有佢呢度最招牌嘅係呢個湛江白切大騸雞啊，52蚊上裝，78蚊下裝，68蚊一斤，129蚊半隻，258蚊一隻。仲有一個呢，就係白切湛江雞項啦，價格呢係會比大騸雞平好多㗎。仲有呢兩個招牌菜之外呢，咁仲有好多白切嘅喎，白切雞皇、白切鵝、白切鴨、白切豬雜、白切豬肚，各種各樣嘅白切啊！湛江菜除咗白切雞出名之外呢，撈粉都係好出名嘅，所以佢呢個家鄉撈粉一定要試一試㗎。呢度呢係賣25蚊一粒嘅。咁隔離呢邊呢都係佢嘅招牌菜啊！鮮味蒸黃腳臘38蚊一條，咁仲有燜青頭鴨啊、燜火箭柚啊、焗羅氏蝦、焗糖虱啦、焗乳鴿啊。佢嘅招牌菜呢都唔少㗎，全部都有配圖嘅，價格呢就由53蚊一斤到100幾蚊一斤嘅。咁之後呢，就有一啲小炒嘅菜式啦，好多係海鮮嘅菜式啊，九子蝦啊、炒花蟹啊、炒牛展、水煮魚，呢啲價格呢就38蚊到138蚊嘅。後邊呢都係佢嘅小炒菜啊，可以睇睇嘅，全部都有配圖，睇起身呢又方便㗎。咁有唔少嘅豬煲啦，由38蚊到68蚊，豐儉由人啊，好多嘢揀啊。之後呢係一啲嘅蒸嘅菜式啊，咁可以蒸魚啊、蒸元貝啊。蒸各種各樣嘅唔同嘅款式啊，價錢呢就由32蚊一粒到138蚊一條嘅。咁有少量嘅辣菜同埋一啲青菜啊，青菜價格呢就由35蚊到48蚊。主食方面呢，就有20蚊半打嘅包到38蚊嘅煎麵或者係炒牛河。咁仲有啲酒水，咁啊睇完咗佢呢本嘅大菜單啊。除咗大菜單之外呢，佢仲有一份小菜單嘅，或者係叫時令菜單啦。咁依家呢係有個扒金山同埋扒金銀山嘅。金銀山呢就198蚊，金山呢就398蚊，包咗唔少嘅嘢㗎，仲有好多嘅配菜可以揀啊。後邊呢亦都係一啲小炒菜式，價錢呢都由35蚊到68蚊嘅。咁仲有啲時間比較平嘅呢，係呢度有個五葉神燉瘦肉湯啊，一位嘅16個8嘅。咁啊睇完晒所有菜單啦，我哋去落單咯。咁啊落完單啦，今次呢係落咗5個餸㗎，夾埋先200蚊到嘅咋。湛江家鄉撈粉25蚊，因為係凍嘅，所以最快上嚟嘅係佢啊！聞到好香嘅蒜蓉味道喎，佢灑咗好多嘅蒜頭啊，上面呢仲有好多嘅白芝麻。睇睇呢個粉啊，咁樣嘅呢就湛江撈粉啦，一細橛咁樣，然之後就好似布咁樣皺埋嘅。下邊呢係佢嘅汁啊，食之前呢係要撈勻嘅喎，份量呢係比較大嘅，咁食嗰陣時呢就稍為撈嘅，但係佢真係太大一碟啦，想好好咁撈得比較徹底呢係有難度嘅。我哋之前呢都食過一間，佢嘅撈粉係非常之好味。咁嗰間呢就係吳川好味來啦，佢嘅撈粉呢係用韭菜花油嚟撈嘅。咁韭菜花油呢，就係用韭菜放喺花生油度煮整出嚟嘅，咁就會有少少韭菜嘅香味。而呢一個呢，佢係冇嘅。我覺得呢，就係豉油加咗花生油嘅味道咯，微微鹹甜嘅豉油，再加上花生油嘅香味，咁樣撈出嚟嘅粉呢個味道係冇嗰種湛江特色撈粉嗰種香味㗎，就係變咗一個普通嘅撈粉咯。而且佢呢個粉呢係偏厚㗎。食落去呢唔算太鹹嘅，但係都唔會話非常之滑咯，就係食得到嘅一個撈粉，冇咩特別出彩嘅地方，亦都冇咩大嘅問題。粉感偏厚，所以口感呢就肯定唔係完美嘅。調味方面呢，佢落咗好多嘅蒜頭啊，食落去會有蒜香味，幾特別嘅，幾啱我胃口。不過芝麻呢就唔係好香，而且呢可能同個粉黐埋一齊，反正食落去會有少少近喉嘅感覺。好容易一呼吸呢，佢就黐住喉嚨，我覺得呢個感覺唔係好好。上次食嘅吳川好味來嘅呢個粉呢就好食好多，嗰個呢我評價為咗個粉我都肯翻去再食嘅，而呢個粉呢我係唔會再翻嚟食嘅。鮮味蒸黃腳臘38蚊一條，估唔到一條上嚟係咁精緻嘅喎，分開咗2碟喎。佢話會按位上㗎，所以就幫我哋分開咗啦。咁蒸咗上嚟呢係聞到好香嘅魚嘅鮮味㗎，同埋有少少嗰種花生油嘅香味㗎。呢條黃腳臘呢，其實都唔細嘅嗱，有咁大一隻嘅手掌大嘅黃腳臘，先收38蚊一條，都算幾抵下㗎啦。黃腳臘呢，點解叫黃腳臘？係因為佢條鰭係黃色㗎，咁睇到啦，係真係黃色嘅，真係黃腳臘嚟嘅。咁啊試一試個味道啦。咁魚呢，就一定要趁熱食嘅，唔好擺凍啊，凍咗呢係會腥㗎喎。試試先。
蒸得幾好喎，啱啱好，熟得啱啱好。魚肉係有一疏疏質感之後咧，仲有少少綿滑嘅，咁係有好香嘅花生油味㗎。咁佢魚肉咧係好滑嘅，而且咧佢就係用咗油鹽嚟蒸啊。呢種做法咧係最食得魚肉嘅鮮味㗎，差啲嘅魚咧都唔可以用呢種方法嚟做㗎。魚肉好鮮好滑，佢係蒸得啱啱好㗎，做得唔錯，而且我覺得好有儀式感啊！38蚊一條咧，可以考慮到分2碟嚟上咧，我覺得係比較好貼心嘅一種做法咯。其他甚至係高端餐廳都未必可以做到呢咁樣嘅情況咯。但係咧，呢個環境真係比較嘈啊！我唔明點解，我越食越有種去咗菜市場嘅感覺啊！真係好熱鬧啊！不過魚係真係好食嘅，好鮮。呢種蒸完之後會夾尾嘅咧，就證明咗佢係用新鮮魚嚟蒸㗎。死魚嘅話咧係唔會夾尾㗎。呢度用嘅食材咧唔差喎，佢係真係好捨得俾料㗎。佢連揀嘅花生油都係好香㗎，而且咧佢呢啲鱗係真係刮得比較乾淨㗎。不過黃腳臘咧係有少少骨㗎，咁食嗰時咧就要注意安全啦。如果唔識吐骨嘅話咧就搞唔掂啦。食魚係一個比較難嘅項目嚟㗎。依家先至5點半，即係開咗門半個鐘咋，幾乎坐滿晒人㗎咯喎，好多係代表制過嚟攞位㗎，好熱鬧啊成個場。招牌嘅脆皮玻璃乳鴿33個8一隻，咁因為見到2個人咧，佢都係按位上咁樣，一開二分開咗2碟㗎喎。我好中意佢呢個咁細心嘅地方啊，好有儀式感啊！咁睇睇呢個乳鴿啊，仲辣手㗎，上到嚟個皮咧真係好脆，一拎起身嗰下咧，你已經聽到脆嘅聲啦。嗱，呢就叫玻璃皮啦，識分未啊？好似盔甲咁樣，鏗鏗響硬脆嚟㗎。咁個碟下邊咧已經係有非常之多嘅汁流咗出嚟㗎啦。咁睇睇呢個鴿肉啊，佢都好多汁嘅。咁2隻大細咧唔算好平均，呢隻咧係細啲嘅，呢一隻咧就大啲。但係呢一隻咧個玻璃皮咧錄得唔係好靚咯，你睇下佢會有嗰種炸起咗嘅泡泡嘅氣孔嗰啲位置係淺色啲嘅。佢嘅汁咧亦都係冇咁多嘅，但係個皮咧真係好硬脆啊！你感受下，呢叫硬脆，呢就叫硬脆啦，係唔會攣得埋，係只會攣得碎嘅，呢就叫硬脆啦。咁睇睇呢乳鴿多唔多汁啊？好多汁嘅，多到都幾誇張下嘅，可以喺下邊流咗出嚟嘅啲汁係。嗱，佢啲汁咧開頭個碟係冇噶嘛，而家已經流到成碟都係噶啦，趁熱食啦。呢就叫玻璃皮啦，佢好似張紙咁樣，有好堅固㗎。睇咗咁多餐玻璃皮，大家應該識分㗎啦，邊啲係玻璃皮，邊啲係真係古法嗰種脆皮，係唔一樣嘅。趁熱食手撕乳鴿啊，哇！真係好多汁啊！仲邊個煙㗎？都好甜喎，幾好喎！趁熱食係正，不過乳鴿咧些許咁有少少肥咧，見唔見呢嚿脂肪？好少可食乳鴿咧，見到咁明顯有嚿脂肪層喺度。脆皮咧有一定嘅厚度，食落去咧好似嗰啲威化餅咁樣咧，係會有一個脆嘅質感喺度嘅。不過咧都係比唔上古法嗰種咁酥脆嘅，就幾脆下咯。咁佢嘅調味咧係冇明顯嘅藥材味嘅，所以食起身咧都幾舒服㗎。食完之後唔會覺得鹹到你麻或者係霸喉啊咁樣嘅感覺嘅，係真係鮮甜多汁。皮脆靚乳鴿嚟㗎，33個8一隻咧，我覺得定價係真係幾實惠㗎。個乳鴿咧真係好多汁嘅，胸位咧都咁多汁喎，證明佢用嘅咧係真係新鮮乳鴿炸㗎。不過呢啲肉咧，我覺得食落去咧就唔夠嫩咯，特別食得多嘅情況下就好明顯㗎啦。如果佢可以用傳統做法咧，就更加好啦。依家呢種玻璃皮咧食得多，覺得嗰種假脆感太明顯啦，會有種唔自然嘅感覺啊。白切湛江大扇雞下裝78蚊，份量咧確實係唔細嘅，係真係扇雞嚟㗎。咁睇睇呢種白切扇雞啊，其實一般叫咗白切嘅都肯定預咗凍住上嚟食㗎啦。睇到佢雞髀肉先，哇，好靚喎！咁骨咧係有大少少紅嘅，喺我哋老廣眼入邊咧，呢就叫好靚㗎啦。肉與肉之間咧係有筋㗎喎，嗱薄薄地嘅呢一層啊，透透地明嘅咧，好靚啊呢隻雞。個皮咧好明顯咁樣見到係會有一格格嘅紋路㗎，呢啲就叫菠蘿釘啦，舊雞齡嘅雞先有㗎。睇睇佢呢個朵幾大嚿，證明到係舊雞齡㗎，而且咧係攞隻腳嚟行路嘅雞啊，唔係嗰種飼料雞啊。睇到流晒口水，咁梗係要食㗎啦，真係一份靚雞啊！
試一試佢先。咁佢配咗兩種汁嘅，一個薑葱同埋一個蒜頭豉油嘅。呢個咧就同我哋食撈粉嗰個汁咧係一樣嘅，但我哋先試過原味。咬嗰時咧有少少韌嘅，佢呢隻雞咧係有好多呢種筋膜嘅喎，呢種筋膜食落去咧係會好攝牙㗎，就會營造出佢嗰種肉咧係好韌嘅感覺。其實咧係爽滑嘅肉，但係呢筋膜咧就搞到好麻煩，所以呢隻雞我覺得唔算好滿意。呢種皮咧食落去就好爽嘅，而且會爆出嗰種雞油嗰種香味，好甘甜㗎。咁佢個皮咧係食落去會覺得稍微偏厚咗少少咯，嗰種油嘅感覺咧明顯咗啲啲咯。咁我哋咧又試一試點一點佢嘅汁，睇下味道會有咩變化。首先點呢個嘅係薑葱，同個肉搭埋一齊之後咧幾正嘅。不過佢呢個薑葱咧個油就偏多啦，我點都唔到底咧。先至點到個少少嘅薑嘅，大部分都係葱嘅味道啊，而且食落去咧會油感有少少明顯嘅。咁呢種雞咧，因為做足運動啊，所以咧就適合嗰種牙比較好嘅人啊。如果牙唔好嘅人，肯定會好厭氣嘅。咁佢呢種走地雞咧個肉咧係會有少少韌嘅，咁呢種咧係正常嘅喎。點點佢呢個蒜頭豉油啊！其實佢呢個蒜頭豉油咧，嗰豉油係有少少甜味嘅，唔係純鹹㗎。佢咧仲配咗雞雜嘅喎，咁我大概睇咗下啦，應該有3、4種嘅。呢個咧就係雞腸啦，咁樣嘅，切開咗㗎啦，洗乾淨嘅。入邊黃色嗰啲唔係嗰啲奇怪嘢嚟㗎嚇，雞腎啊，呢一頁都係切開咗嘅。而呢個咧應該就係雞心啦。哎呀，大抽嘅喎，連埋個雞肝啊！4樣嘢嘅，俾齊你㗎啦！呢半隻雞，咁食呢啲內臟咧就唔可以空口食嘅，一定要點，如果唔係驚嚇出嚟。雞腸，口感好脆，有啲咁多嘅韌嘅，好香嘅雞味，係正常雞嘅味道嚇，唔係因為佢食咗啲咩嘢或者有啲咩殘留而有個味道，係乾淨嘅，大家放心。主要係享受嘅口感㗎，試一試個雞腎啦。呢個腎係有啲大啊，爽得嚟係有少少嫩喺入邊嘅，唔係嗰啲老嘅咬到硬邦邦嗰啲腎咧，佢唔係嘅。又試一試佢嘅雞心啦，好完整嘅一個雞心啊！嘿呀！開餐，口感更加爽，而且佢外邊嗰層膜咧會有少少脆嘅，一啲異味都冇。其實你眯埋眼，唔知道自己食緊內臟嘅話，佢其實好好食嘅，呢嚿肉係，佢真係一啲內臟臟氣味係冇，好香㗎。試一試呢個肝啊！粉嫩嘅肝，口感入口軟滑，都係冇嗰種腥臭味㗎，幾香啦！記得要搭配好多嘅呢啲薑葱喎，如果唔係就你可能會覺得個味有啲可怕㗎啦。只要搭配咗薑葱之後，佢就會成為一個好好味嘅肉㗎啦。呢隻白切扇雞咧，輕輕咁樣有少少生咯，連我都接受唔到下邊呢層咯，即係生得有啲犀利。咁我哋之前咧都食過，又係好多主播推薦嘅吳川好味來啦，都係食咗佢招牌嘅白切扇雞嘅。咁我覺得咧佢嗰隻就好食啲咯。呢個咧佢係雞味濃嘅，皮都外邊嗰層夠爽嘅，但係嗰個厚度太誇張啦，食落去太油啦，而且下邊呢層咧睇得出啦，嗰個生嘅程度真係有啲誇張，唔係個個老廣都接受到嘅程度啦，已經去到。所以大家可以根據自己嘅飲食喜好嚟揀啦，因為呢間係真係本地人都覺得有少少挑戰底線。不過呢啲評價咧都係只針對我今日食嘅呢隻雞嘅啫，話唔定第二日嚟食咧佢就會熟啲嘅咧，咩都話唔定噶嘛。
綠豆釀蓮藕32蚊，呢一款咧都係湛江嘅名菜嚟㗎。咁睇睇呢度出品點樣啊？淨個賣相咧，呢款就麻麻地啦，因為好多綠豆咧都走咗出嚟㗎啦，一大半都冇綠豆嘅，淨係得蓮藕。咁我哋揾塊完美少少嘅睇睇啊！嗱，切成咗薄片嘅蓮藕同蓮藕之間咧就藕斷絲連嘅。凡係叫得白切嘅嘢咧，基本上都係凍住食㗎啦。咁佢咧係配咗個蒜頭豉油嘅，其實一定要點嘅。不過我哋先試一試個原味啊，睇下會點嘅。其實都唔會有嗰種豆青味啊，好正常。本身就已經有少少鹹味調過啦喎，不過蓮藕好香喎，綠豆味都唔錯喎，都幾好食喎呢個。好清甜、好清香嘅一道菜啊！其實我覺得唔點豉油食咧都冇咩大問題㗎，因為個豆香味更加明顯啊，同埋蓮藕個香味啊。個蓮藕係揀粉嗰種㗎，綠豆本身係粉喎。兩種唔同嘅粉碰咗之後咧，好正啊！對於粉嘅口感好黐情嘅咧，可以試一試，哇！真係好正。係一個漸進㗎，你會鹹甜之間咧喺度瘋狂橫跳啊，之後就會感受到蓮藕同埋綠豆嘅香氣出嚟㗎。佢唔單調啊，好食嘅呢個係有層次嘅味道嚟㗎。怪唔知係湛江名菜啦。食完飯仲會送糖水喎，人頭一碗雪耳糖水，都有幾多雪耳㗎？仲有紅棗、枸杞好補啊，都幾大碗糖水㗎，試一試啊！雪耳煲到已經好綿軟㗎啦，有膠質嘅入口係即溶嘅，咁係完全冇酸味嘅。揀嘅材料唔差，咁佢咧就係落咗紅棗啊，同埋有啲枸杞嚟煲嘅，就係一個秋冬天適合嘅滋潤嘅糖水咯，冇咩特別，就咁樣咯，贈送嘅，好有心。調味唔會太過甜，食落去口感都幾好，幾清爽，有少少嘅紅棗味，少少嘅枸杞味，同有少少嘅紅糖味。依家咧係有開業優惠㗎，90蚊袋100蚊啊，即係打咗9折啊！呢度出示一下，你有呢個券嘅信息咧，佢就會同你折扣㗎啦。咁我哋咧係減咗10蚊㗎，因為特價菜咧唔可以打折㗎，所以咧附咗係206蚊㗎。有好多觀眾咧想我過嚟拍呢間粵輝湛江雞食府咧，其實係想知道佢哋白切雞究竟佢有冇咁好食。佢呢隻白切騸雞咧冇咩大嘅問題，但係又冇咩出彩嘅地方喎。如果我個人問會唔會再嚟食咧，我係唔會咯。我覺得有更加多好嘅選擇啊，唔使特登過嚟食嘅。但係呢間咧佢服務態度好好㗎，而且價格唔算貴啊。好似我哋咁啊，200蚊就食咗5個餸咯喎。所以好多街坊咧係會過嚟幫襯㗎，同啲樓面啊、部長啊搞到關係好好嗰種嚟㗎啦，有講有笑㗎。咁如果係離開呢頭嘅話，其實可以試一試嘅。而且咧，佢1開2嗰種菜式啊，係會位上去形式㗎。呢個地方咧就做得好貼心啦，好有儀式感㗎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視頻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翻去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